嗰個白鑊烘佢，嗱由佢烘一烘佢，我細啲火啦，好細火，冇油嘅。咁而家白色啦，慢慢咧整下咧就會變咗啡啡地嘅啦。咁咧當佢一變色咧，有少少啡啡地嘅時間咧，咁啊快啲好熄火噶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會過火噶。好，咁我哋踩佢學下先。好，整咗分零鐘之後咧，嗱而家個顏色咧已經係變咗啦，就冇頭先嗰啲咁白噶啦。咁而家 OK 噶啦，咁我哋咧將佢盛埋一邊，咁啊幾時都可以用啦，可以 keep 好耐嘅呢啲。放心。好，呢個韭菜花啊，韭菜花咧，其實我應該點樣處理下？呢個成條啦，啲韭菜花啦。咁呢個花咧，有啲人食嘅，有啲人唔食嘅，唔食可以咧，即係切咗就 O K 啦嚇。咁呢度咧，究竟我哋要切幾多先為一個標準咧嚇？咁其實你可以搣下喎。嗱，如果你咁樣搣得到嚟講咧，咁基本上你已經知道係幾脆嘅，咁樣咯。譬如話你切咧，你可以咁樣切咯。咁當然你唔係話逐條切嘅，大佬切到天光嘅咁樣，即係而家就咁試一試咯。咁啊，大約咁嘅長度咧，你可以炒，即係我哋本身炒嗰個魚蛋咧，用咁嘅長度已經 O K 㗎啦。咁你咪可以試下咯。因為咧，通常你一束買翻嚟，又或者係一紮咁樣嘅情況咧，支都差唔多咁樣。嗱呢一個咧，你可以睇喎，咁樣一撳咧。攣咗佢唔係啪一下嘅喎，咁你要低啲啦。嗱，即係變咗話咧，頭嗰大約係呢個串頂啦，串頂係唔用得噶啦，因為咧呢個咧，當你一咬嘅時間咧就會好點講啊，好唔脆咯，即係咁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可以成堆咧，譬如話你我舉個例啦，呢個譬如話我呢度有一紮，咁呢個咧頭呢一橛咧我唔要嘅。掉佢，咁由呢度開始切咯，譬如咁樣啦，每一條都一樣嘅，係嘛？咁樣去處理就 OK 咯。嗰個頭嗰度花咧唔要啦，咁咪抌咗佢咯。咁我哋照咁樣切就 OK 嘅啦。咁等陣再講啦。好，跟住而家咧就切嗰個魚蛋啦。呢個獅子狗魚蛋。好過癮嘅嘢，幾好食啊，韌韌地。咁呢啲咧係急凍嘅，咁你攞翻嚟咧就係點講啊？解凍啦，揾啲水浸佢，解凍跟住切咗佢啦。咁我哋切咧，我哋切個斜邊。嗱，唔好太過粗，其實睇你自己中意嘅粗幼。切呢一個咁樣嘅粗度啦，咁等陣炒咗出嚟咧，都應該幾好味嘅呢個，咁 OK 啦。咁我哋切晒佢先，等陣再講。好啦，而家正式煮啦，我哋先落啲油先，一個湯匙嘅油啦，燒熱咗佢。我哋先落啲韭菜花。頭先切咗韭菜花啦，我先落嘅先。因為呢個韭菜花咧都要炒佢一陣嘅喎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點講啊？搶頭嘅啲韭菜花。咁其實有啲人咧，如果佢淥一淥佢先都得，因為出邊好多做法咧都係先將佢灼咗先，跟住再炒嘅。咁我呢度個量唔係太多，咁由佢咯，就炒佢都可以噶啦。咁跟住咧，頭先嗰啲魚蛋咧都擺埋落去都 OK 噶啦。啲魚蛋啊，呢啲嘢咧，基本上係熟嘅，即係話兜翻佢啫。我哋都唔需要擺咩嗰啲料頭落去啦，因為咧韭菜花嗰種香味咧已經好勁啦。基本上咧而家差唔多啦，咁我哋而家落啲味落先。我哋今日咧有幾種嘅，就係豆瓣醬啦，
哋落一個半啦，一個半嘅茶匙到嘅豆瓣醬，有少少嘅辣味俾佢。跟住啦，我哋蠔油咧一個湯匙。我哋將啲糖落去1/3，4/1啦，1/4夠啊，因為蠔油有啲甜甜地嘅。好啦，開翻個火，我哋兜翻勻佢。哇，好香啊！而家呢樣嘢咧，一定係好嘢味㗎，煮咗出嚟。因為其實咧，呢啲又唔屬於日本嘅，即係正宗日本菜啦。但係好多日本人咧都係咁樣煮咗出嚟㗎。我哋送酒啦，嗰啲居酒屋咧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叫㗎。嗱，而家基本上 OK 㗎咯喎嚇。我哋咧順房嗰個而家 OK 㗎啦。掂佢啲韭菜都 OK 㗎啦，咁我哋咧，你中意咧可以浸啲酒落又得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而家咧上已經可以㗎啦 ，OK 啦，咁我唔浸酒㗎啦，我而家就咁啦，將佢滗起佢，熄火。